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Christy 啊。呢條片咧係我答應咗幫我做 facial 嘅美容姐姐分享點樣唔需要落油又快捷嘅方法去煎呢個三文魚扒。呢隻牌子嘅烹飪紙咧，佢嘅紙質比較硬身啲嘅，所以我就選用咗呢一隻。個三文魚扒咧要索到冇晒水分啦，之後我哋就去調味嘅。首先我哋會煎咗三文魚皮嗰面先3分鐘，之後每邊都係煎3分鐘。呢個煎三文魚扒嘅方法呢，佢係一滴油都冇用過嘅，而本身三文魚嘅油份呢，亦都保存咗喺三文魚扒裏面。咁係一個非常之健康嘅煮食方法，希望大家鍾意啊！鍾意呢條片請分享俾你嘅朋友，按讚，你哋嘅訂閱係我加油嘅動力，多謝晒支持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